知唔知啲咩嚟啊？羊肚菌，廣東人一般都唔會陌生啦。點解羊肚菌係咁受歡迎呢？咪就係因為佢實實在在營養價值喺度啊嘛！你尤其而家啲後生仔女啊，又要加班，又中意長時間攞住個手機玩，仲要長時間踎喺個空調下邊，咁就要適合煲翻一個羊肚菌煲瘦肉啦。首先瘦肉剁碎佢啦，主角當然係羊肚菌啦嚇。呢就雲南嘅羊肚菌啊，頭一浸新貨嚟㗎，一年先至摘一次。但係你睇下幾大一隻羊肚菌，正嘢嚟㗎。佢同你分裝好㗎啦，一次一包落去，精準又唔會浪費，有封條，食唔完呢可以重新封翻住佢。羊肚菌點整啊？洗下佢先咯，浸一浸佢咯。跟住呢，我哋啲材料又要放落去咯喎，放啲豬肉落去先，跟住主角登場，羊肚菌。整亂片薑，然之後呢，冚翻個蓋，燉半粒鐘搞掂，半粒鐘眨下眼就過啦。整好啦，試試先，肉質好濃，羊肚菌真係好鮮厚肉啊，每一粒都飽滿，尤其適合嗰啲懶人又趕時間，咁快手嘅湯，簡簡單單搞掂。